覺得我哋太慢，我哋連個 menu 都開始上緊，我想食佢。嗱，我哋拍餐廳個宗旨就係唔想乜都話好正、好鹹、好甜、好味，你嚟啦。咁形容得唔夠嘛？同埋老實說，我自己都好願意講到底係好食定唔好。係啊，係啊。因為唔好食嘅話，就真係唔好食噶嘛，係咪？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嘅。而家係4月，卡加利仲落緊雪。用緊啦，用緊係啊，咁啊 anyway 啦，今日就想同大家睇一睇呢一間越南餐廳。咁點解突然間想食越南菜咧？其實住喺卡加利嘅觀眾大概都會知啊，因為其實 Calgary 好鬼多火嘅。咁我哋就不斷食火啦，但係又好似欠缺咗一啲越南嘅大餐咁啦。呢一間其實佢話自己咧係一間越南嘅 fusion 菜嚟嘅，所以其實我都好想知道越南佢會 fusion 咗啲乜嘢出嚟。其實呢一間鋪頭咧就係3月先 grand opening 嘅。呢一間餐廳咧，佢每個星期三有一個 all you can eat 嘅雞翼餐嘅。咁但係我哋為咗拍多啲其他嘢食俾大家睇咧，我哋就冇選擇禮拜3嚟食佢個 all you can eat 啦。今日係禮拜日嚟嘅，咁就打算食一個比較豐盛嘅越南餐俾大家睇下。咁即係會有咩食咧？去睇下咪知啦。咁亦都提提觀眾啦，去星期1同2咧就係例休，唔好摸門釘啊！發現咗咧，佢有個幾抵嘅優惠喎。講緊咧，如果你係朝頭早嚟幫襯佢 brunch 嗰個餐廳啊，跟住之後攞翻嗰張單嚟夜晚食飯咧，咁就可以有8折嘅優惠。咁其實8折真係幾抵喎。咁但係咧，佢嘅 promotion period 咧，其實去到5月31號啫。唔知佢會唔會再 extend 咧？所以大家咧嚟把握下嘅機會咧，試下佢朝頭早同埋夜晚你最中意嘅椰青水。係啊，我可以飲得。不過今日交由 K 太師，因為我有我嘅咖啡。仲好貪心啊你！係啊，仲嗌咗酒添啊我。椰青水係不死嘅，呢杯又點咧？好飲啊！係我中意嗰隻越南咖啡。係啊！佢成日咧越南咖啡，我就係覺得佢有少少燶燶地啦，但係又好似佢又唔係話真係好苦嗰隻燶燶地咧，我唔識形容。嗱呢一個我其實覺得咧好多時可能因為佢落咗好多煉奶咧，咁所以我又覺得幾好喎咁咯。呢個係好味嘅。呢杯都 OK。唔錯。第一道沙律上咗啦，勁靚喎呢個。Papaya mango salad， 咁就係中文咁樣寫嘅。青木瓜芒果沙律，英文又冇好到，中文又差咗，為什麼咧？會發生咩事咧？真係大鑊！我頭先咧問咗上菜嘅姐姐啦，咁因為我其實最主要咧，我係見到佢塊蝦片好得意，佢係方形嘅，咁佢就話係啊，呢度係自家製嘅咁樣樣。咁咬緊，哇，超脆喎！係啊。咁頭先姐姐上菜嗰陣時咧，佢都係輕介紹咗咧，就話即係個蝦咧就有啲辣椒啊、魚露啊咁樣醃咯。好，首先我會食咗個沙律先，好熟嘅芒果啊，但係佢帶啲酸甜咯。仲有啲辣喎，OK喎。我幾中意呢個喎。其實咧，就算食泰式嘅時候咧，嘅青木瓜沙律咧，我都覺得好好味。我自己就唔會好抗拒咯，一向都呢個。因為食落去你唔覺得似生果啊嘛，係咪？好爽啊！係啊，係好清爽啊，同埋我覺得佢落個魚露，個味都幾好。然後我決定食隻蝦先，睇下呢邊隻蝦都好大隻㗎，幾好食喎！對啊，蝦咧同嗰個沙律係唔同味㗎，有少少焦糖感覺嘅甜甜地咯，有啲花生碎，同埋正話我聽到話有啲炸蒜。咁啊咬落去其實咧脆脆地咁樣。你今次帶我嚟呢一間越南嘢，都幾唔越南嘢嘅感覺。咁我係一間 fusion 菜啊。講翻先，沙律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可能有啲人對海鮮會敏感咧，其實咧佢係可以俾你揀蝦或者牛肉乾嘅。咁所以呢個都幾細心啊。佢燒得好香。係啊，係咪佢嘅調味係同嗰個沙律係另一個調味？應該係甜啲嘅，係夾嘅，係啊。應該係甜辣，
嗰個係酸辣。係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佢個辣度係有都唔細嘅。冇錯。係啊，淡仔唔少辣。哇，都係。佢唔係好鹹啊，同埋佢唔係勁味精啊，黐線。如果有得買，我想買爆咗。泰式平時食開嗰隻叉片咧，好多時都係好大陣胡椒味。係，呢個冇㗎，呢個純粹係有啲蝦嘅味道。第二味呢個係蝦天婦羅。係咯，fusion 啦，好 fusion 啦。佢唔同日式嗰啲天婦羅嘅。雖然佢叫天婦羅，我覺得佢個樣係非常之靚。其實我幾中意呢一隻咧炸醬㗎，即係炸魚薯條嗰隻炸魚嗰隻。就係唔係天婦羅嘅炸醬啦，佢類似一個貌似望上係應該有啲似啤酒醬啦，佢有五香粉啦，有飛魚子嘅一個味藥啦，味藥中文係咩啊？蛋黃醬啊，係啦，我想攞啦，攞啦，攞。但係其實我想攞呢一塊。係啊，佢有塊紫菜。你攞啊！我唔想拆散佢啊。其實佢個樣好靚㗎。其實就算佢嗰個蛋黃醬咧，佢都有撈少少飛魚子落去㗎。好大隻啊！好，等我試下入邊係咪空氣嚟嘅先。哇！哇！係咪？好中意佢啊！我好中意佢嘅脆醬。雖然佢個樣係好似炸魚薯條嗰個脆醬，但係佢完全唔係嗰樣嘢嚟嘅。佢係再酥好多㗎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嗰隻蝦咧不得了，同沙律隻蝦係唔同㗎。係啊，沙律隻蝦咧係鬆軟啲，呢隻係實在啲嘅，好明顯係實在啲嘅呢一隻。哇！好大隻啊！好大隻啊！呢個真係。同埋佢的確應該係個炸粉咧係有啲調味料嘅，香啲嘅係。佢炸到有啲似芋角啊！因為佢有少少五香粉味啊，佢嘅質地又好酥脆咧，咪好似芋角啊！我睇緊兩隻蝦味咧，係唔同品種啊，係啊，唔同㗎。我係咪要影啊？好核突㗎喎！衰啦冇。今日我哋已經好口渴，嗌咗咁多杯嘢飲，咪忍唔住啊！因為椰子嗰啲我忍唔住啦，咖啡又忍唔住啦，我又想飲酒啦。其實我次次飲親呢啲咧，我都唔知點入口好㗎。咁好多時，如果佢個杯邊嗰啲嘢入嗰個糖嗰啲好味咧，我又想舐晒佢先。你不如試下。鹽嚟嘅。我就係嗰個頭先講嗰樣嘢咯，因為咧好多時佢有個鹽喺度咧，佢加埋個 tequila 咧，其實佢係好夾嘅喎。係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喺度舐下。人哋唔想望到你點舐，不如你真係舐一次俾大家睇下。佢係辣椒青檸鹽啊！佢夾埋個鹽咧，我係覺得幾好飲，係啊，所以你試一啖啊！佢雖然又係有少少 spice， 即係少少辣嘅感覺，有嘅。哦，係咪唔覺啊？係咪覺得你接受到啊？因為咧，嗰個鹽味同個酸味啊，係啊，就會令到嗰個百香果好濃嘅味清新咗，跟住就似飲果汁嘅其實。但佢果汁之中，佢好明顯係個酒度係有喺度咯，唔係好似戇居居咁咧。有時話呢個係足料啊，呢個足溝好少酒咧，真係嬲咗。呢個係足料嘅。果然咧，當一杯 cocktail 咧個杯邊有啲味，有啲鹽啊嗰啲咧，我就會覺得幾好味。就係咪咁去舐咯？有冇試過想搞個 gathering 喺個 group 度問食咩？你得到嘅答案永遠都係是但咧，是但咧，是但咧。你話事啊，我會講啫。跟住唔好食嗰時唔係咩喎？我唔會㗎。你唔會做決定啊嘛？喂，依家唔怕喎，有個新嘅 app 叫 Share It，係全球首個餐飲社交平台應用程式。你可以喺入邊開個群組，有咗呢個好友聊天室之後，大家就可以 share 揀咗嘅餐廳，朋友即時俾反應，唔使轉 app，唔使 screen cap，一個 app 滿足晒你所有願望啊！喺好友推薦地圖入面，仲會視覺化咁呈現朋友圈嘅揾食清單，仲有同埋朋友嘅真實食評，唔係打手寫㗎。而且影咗嘅打卡相仲可以喺 app 入邊 send 翻俾朋友，連 AirDrop 都慳翻。我哋呢啲咁中意 share 嘅人，仲可以直接喺 app 入邊出 post、tap 餐廳、出 story， 一個 app 搞掂晒。如果你成日搞朋友聚會，又唔想再靠估嘅話，呢個 app 一定幫到你好多。快啲下載 Share It 同朋友搞翻聚會啦！點知㗎？
一個啊，搞好多個都得啊。Duck crostini 哦 with pâté。佢每一道菜咧上嘅時候咧都會介紹一下。呢度係勁靚喎。係啊。佢真係好精緻啊，同埋佢完全令到我完全諗唔到越南嘢會係咁嘅款喎，真心。好明顯我哋都好期待啊。我想試你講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呢一個 Duck crostini 啦。咁佢嘅構成成分當然係有鴨肉啦、蛋醬咯，跟住之後仲有青蘋果、truffle mayo， 即係松露味嘅應該係，我又唔記得 mayo 中文。蛋黃醬啊，英文又唔好，中文又唔好，點算啊？英文又冇好到，中文又差咗，係什麼咧？會發生咩事咧？真係大鑊！我成日咧覺得咁大嚿咧，我都唔知點入口好。啊，我見到啦，因為咧佢呢度咧係有明顯應該 toast 咗個芝士。你吃吧。點啊？隔咗幾秒先講到嘢。我今日都係覺得佢啲嘢幾好食喎，真心。我係成功嘅。你揀啱咗係咪？因為佢好唔越南菜啊。唔係越南菜其實本身已經好食嘅。係。咁佢其實我聽佢好多嘅形容咧，其實喺呢度有落魚露啦、辣椒啦，嗰啲係比較東南亞嘅一啲調味落去啦。有啲泰式，有啲粵式，都有啲西式。That's why 佢話佢自己係 fusion 啦。呢個嘢好食在咧，首先個包好脆，跟住個鴨肉咧係甜嘅，但係佢又你又唔好去諗係好似北京填鴨嗰隻咧，唔係嗰隻甜，有啲似係洋葱嗰隻甜地啊。好清新㗎嗰個甜味，係菜類，係蔬菜類嘅甜咯。係似係洋葱咯，屬於焦咗嘅洋葱。同埋佢個鴨肝好香。係啊，阿哥哥咧佢有講咧，佢呢個牛骨湯咧，佢熬咗24個鐘，個肉都幾多，佢有牛腩，跟住頭先話有啲牛肉，跟住有牛丸對，佢話個肉係揀咗 tri-tip 嘅，嗰個三角肉咯，總之佢話係一個比較 premium 嘅位置嚟嘅。佢亦都建議我哋就咁試咗個湯先。我幾中意佢個湯，好濃喎，好濃，佢係濃到就算牛清湯你飲落口你都覺得佢結結地嘅款嘅，真係同平時食開嘅粉嗰啲係幾唔同個湯。係啊，雖然我食唔出佢係煲24個鐘，但我覺得佢係好飲嘅牛骨湯嘅。我其實稍嫌佢鹹咗啲啲嘅。好，你自己再夾。哇！你俾我㗎？我見你冇得食，我咪俾你。OK，你睇下佢點刻薄我啊！佢分呢碗俾我，佢自己愛呢一碗啊，大佬。我啱啱喺度諗啊，我做乜仲要分多碗咧？我想試佢個粉啊，因為早排咧我哋食咗一間個粉咧係唔知點解好奇妙啊！早排我哋上個禮拜食咗一間，嗰個係唔好食嘅。因為其實我哋都好常喺 Calgary 食越南嘢，坦白講，呢間真係好有驚喜，唔係平時食開嗰啲越南餐廳。個湯齋飲就真係有少少鹹，但係連埋個粉就好啱。我啱啱食咗嗰個牛肉。係香嘅，佢個牛肉咧，佢冇淥開啊，所以佢攬埋咗一住。咁咪好咯，咪有生嗰中間。所以我一大啖咧，攞咗一大盤翻嚟。聽日都會有，食極都有喎呢碗嘢，又再影一次俾大家睇下。我承認佢香湯係偏鹹咯少少，但係佢好香。因為我好怕咧，好多時候 Calgary 食到嗰啲越南粉咧，佢牛骨味唔夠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嗰個香料咧好新啊。哦，夠老火。係啊。OK。因為有時食到街嘅滷水都係噶嘛，有時佢嗰啲花椒八角味好勁，好烈咯，好烈咯，好新咯。咁但係呢個唔係咯。哦，有骨㗎，呢個係有骨嘅牛啊。佢個粉都係滑嗰隻粉味。係。OK，好香喎，個辣醬。你都中意落咗多啲喎。係啊，好好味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個幾好食喎。喂，呢個我食唔停口啊，又係有嗰句有冇得賣啊？係咯。呢個醬好好味喎。好香啊呢個。哦，Port Alfred， 20蚊啫喎，好抵喎。咁如果以呢個 size，呢個食味，我覺得係得OK 咯。係啊。因為平時你出去食碗粉都要15蚊啦，15或者16啦。如果你加多1蚊變大碗，就17咯。哦，咁呢個質素係 OK 喎，真心。我會為咗呢碗粉翻嚟咯。但係我哋仲未食飯。
同埋你食雞翼，所以會唔會變節咧？我唔知啊，因為可能佢話為咗個飯翻嚟咁啦。佢啲牛真係幾好食，好值得咬。你可唔可以大畫畫面咬一次俾大家睇？唔需要，我覺得你真係應該要試。我已經試咗2啖，我係真係好食呢嚿，好香啊！同埋咧，佢個肥好咧，有一道嘢就係咧，佢啲洋葱啊係熟㗎，係熟㗎，所以會有甜味就冇嗰咁辣味啦。咁嗰個好過人嘅，因為我唔中意食生洋葱，我會特別覺得佢呢度熟洋葱好啦。我都係嗰句，我為咗碗粉我會翻嚟。咁個牛骨咧，俾希太咬過之後就係咁嘅樣啦。你都咬咗喎？我未咬啊。哦係咩？你小心啊！哦，係咪啊？個肉係香㗎，真心香。哦，佢係香港人咧燉牛腩嗰個味啊。係啊，佢係好香啊牛骨。係啊，好做雞翼。好，呢個佢就有青檸啦，有辣椒啦，黑芝麻啦，葱啦。我有啲驚。點解啊？佢好似好辣咁。雞翼咧最緊要咩？炸得熟之前唔好乾啊嘛，佢咪就係唔乾咯。佢甜喎，同埋哇好辣好辣。佢有甜有鹹。但係佢炸得好香，18蚊一磅，哇都係一磅。我想講。唉，今晚又繼續食啦我哋。咁佢又幾好啊其實。佢話就話自己係 fusion 啦，但係好多時 fusion 你都好怕咧，feel 到9唔搭8咁。係，會鬼5馬6啊嘛。佢冇咯，佢冇。同埋佢係個 presentation 嗰度完全升級咗啦，頭先。佢有用心去做咯，即係越南菜可能俾大家個感覺都係平實啲啊。係。但係佢係做得有深度啲啊，你會覺得，即係佢係有諗過變化啦。點樣變化之中維持翻越南菜嘅本身味道之餘，佢冇變到四不像咯。炒飯佢有蟹肉、有蝦同埋有魚子。咁啊，正話筆上去咧，都見到香港人最緊要講炒飯合格係咩？就係一粒粒乾身，乾身底唔會有一埕油。佢係偏甜嘅一個炒飯咯。係喎，東南亞啲咯。係啊，但係你好明顯咧食到晒頭先你講嗰堆嘢咯，即係蟹肉見到啦，見到啊，就係食到都食到，跟住之後個魚子啦。佢 recall 咗我哋喺泰國食嘅炒飯，但個食味唔同，因為佢有個炸蒜啊，所以個味係有啲唔同嘅，係獨特嘅呢個味道。個蝦咧係沙律嗰隻蝦。OK， 即係好食啦。佢好幾樣都我都係覺得好食。如果你叫我一定要揀，我都係會繼續揀牛河。我樣樣都想食。唔係，其實雞翼佢都好食。係啊。係。不過如果你叫我一定要揀，我淨係揀3樣咧，我諗我係會揀係咯蝦多士、個牛河同埋嗰個鴨肉醬多士。同埋你講得啱，佢無論係邊道菜出現嘅洋葱咧，佢全部都係熟咗嘅。係啊，呢度都有洋葱㗎。個天婦羅蝦都有洋葱㗎，係熟，佢都係炒透咗㗎。因為其實係真係我嗰時食越南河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面頭嗰陣生洋葱。個人嘅呢個嚇。係啊，你攞咗成兜㗎辣椒醬。好好食喎！有冇得賣嗰度嗰句？我覺得佢應該要出咯，即係個蝦片同埋個辣椒醬，佢可以獨立咗出嚟。係啊，個牛湯係濃到咧，你落咗辣醬落去咧，佢都搶唔到佢嘅味㗎。哦，係啊，個醬有得獨立買，不過我哋冇問佢幾錢。係喎，點樣？佢可能諗住我哋問下算。佢話佢有好多人都會特登走嚟買佢嘅醬。係啊，但係個醬真係好食嘅。都可以，的確可以獨立買翻去。重點係佢個醬撈咗落去個牛湯度咧，係唔會阻咗牛湯，真係覺得你。但係你翻到屋企冇佢牛湯咧。我都話咯，牛河係會可以翻嚟嘅。係牛河係可以，真係很可以啊！呢個總結，牛河好食，炸蝦好食，鴨肉醬多士都好食。但係其實其他唔係唔好食，只不過我哋正話講嗰啲係太出色，唔係泰菜啊，但係佢都太出色。好似松山同我哋嗌咗嘅都係佢嘅 signature 喎。係冇錯，因為嗌佢介紹啊嘛，我係中咗太多伏啦，逐嗰啲我哋拍嘅都唔剪啊。咁啊，呢一間係好驚喜嘅一間餐廳，翻出指數5粒星，有我都有，係啊，同埋價錢亦都唔貴，極度貴嘅，我知嘅其實。牛
牛河都係20蚊，貴少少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個質素咁樣，我係覺得 OK。佢份量大喎，其實佢呢個份量，唔係等於出面仲咪叫 large， 就唔係 extra large，同埋肉都多嘅，其實好多喎，肉都好多，佢20蚊。係啊。